廣東省兒嫁江西，未有嫁過去之前呢，聽人哋講江西嘅冬天非常之冷，夏天呢又可以將人熱死。江西人呢又野蠻又冇管理，而且呢嗰邊嘅話全部咧係山卡拉，啲水泥路都冇有噶，全部係啲泥巴路，係啲泥巴房，即係我哋嗰邊講嘅牙屋都話。乜水講嫁到江西嘅話就有受乜怨嘅罪。我嫁過來之後，我先發覺江西根本就唔係人哋講嗰種馬好。我嫁嘅係在江西萍鄉蓮花園嗰啲地方呢，又唔算得係山卡拉啦，又唔有乜嘢嘅泥巴房啊，就係我哋啲牙屋啊，啲土炮房啊，只有啲樓房，仲有別墅，而且村裏頭嘅話規劃得又好，再加上嘅話又唔有咩嘅水呢個泥巴路啊。家家戶戶啦，都已經通咗水泥路嚟講。夏天呢係確實係好熱，但係呢每家每戶都有空調。冬天呢就好似我哋咁樣着住睡衣。江西嘅睡衣好有特色嘅喎，又好暖嘅。你咁樣着出去行超市啊，出去書坊店都唔係有人笑你嘅。而且在江西嗰邊婆家嗰邊下都會將燈火當成寶嘅，你想食乜嘢就整乜嘢俾你。我嫁到江西嘅話已經係8年咧，2017年陣嫁過去噶，但係呢我就比較幸運，因為佢好尊重我哋。我講我依家嘅話想在我哋外家嗰邊順義創業，我江西老公呢又義無反顧咁樣跟我到順義開餐飲宵夜店。我嘅家公家婆啊，從來都冇有埋怨過我，反而覺得我嗰隻辛苦好了不起。做生意又係冇需要靠任何人，又冇靠父母，白手起家。家公家婆呢又好通情達理，又善解人意。佢係咁講嘅喎，你去書坊店賺銀紙都係一樣噶，只要我兩公婆過得好，啲農日過得好，健康，佢哋就開心嚟講。我嘅依家在江西嗰邊買翻來，從來唔使整飯嘅喎。你想睡到幾晏就幾晏喎，你一樣可以睡懶覺噶，又唔使做咩粗重嘅工。你想食乜嘢，你就撈街坊講，佢就整乜嘢俾我哋吃嘅喎。最主要嘅話，佢哋又冇因為你係外地來嘅，你外家遠嘅話就會蝦你喎，總係會覺得你係大老遠咁樣嫁過來，非常之唔容易嘅，一定會加倍咁樣對我哋好。所以講，如果想遠嫁嘅觀念啊，你哋啊，江西呢都係一個唔錯嘅地方，可以大膽放心咁嫁過來。當然啦，可以買遠嫁，都係冇遠嫁喎。畢竟嘅話，呢個係屬於個人嘅幸福自由個愛情喎。建議呢就講，如果可以嫁得近啲啊，都係嫁到鑊頭邊好啲喎嚇，一腳油就可以返到屋企咧，老豆老母一湯雞湯鵪啊都可以食得到喎。